家好，我係 N 姐。Hello， 大家好，我係朱古力。非常開心咧，今年2025年又得到朱古力嘅邀請啦，同我一齊嚟到 Tokyo Game Show。好榮幸 N 姐受我嘅邀請嚟 Tokyo Game Show。今年咧已經係 Tokyo Game Show 第29週年啦。舊年咧其實都已經係有成27萬人次進場啦。今年咧嗰個勢咧係再勁好多。頭先入場嘅時候咧，已經係比舊年咧再多人咗勁多 ，Business Day 都超多人咯。而且我哋呢一刻咧係所有門飛咧係賣晒㗎啦，大家而家係冇機會再買到飛入嚟㗎啦。冇錯啊，就係知道你哋就算想入嚟，而家即刻買機票過嚟咧，都唔會入到嚟啦。所以我哋咧就會用呢一條影片為大家介紹下到嘅今年嘅 Tokyo Game Show 有乜咁好睇啦。今年嘅參展商咧係有成1157間啦，史上最多嘅，亦都總共有成4157個細 booth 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為大家搜羅一下到底邊啲 booth 係值得睇啦，有啲乜嘢咁特別啦，有啲乜嘢新 game 試玩啦，有啲咩打卡位咧，記住繼續睇落去啊 ！Let's go go！今年咧其實真係睇得出咧，連啲 booth 咧都係密密麻麻咗好多啦，同埋我覺得舊年係有翻多少少空間，咁今年咧係周圍身邊都係人啦，然後我係無法想像當佢係 public day 嘅時候可以多人到一個點樣嘅程度，因為佢係今年連啲飛咧都已經係賣晒咯，係要買黃牛入嚟嘅咯，好恐怖呢件事。咁其實呢邊咧都見到有啲好電競 feel 嘅活動進行緊啊！我想講呢個七大罪嘅 booth 勁把炮咯，揾咗勁多個 cosplayer 去 cos 同一個角色。喂，咁其實光榮今年都好爭氣嘅，的而且確，即係你見到佢都好巴閉啦。第一咧就係有隻大作就係呢個 Zelda 嘅無雙封印戰記係即將會喺11月推出啦。跟住另外咧都仲有 Ninja 4 Gaiden 啦，同埋呢個人王衫 Zelda 無雙嘅門口咧都係好靚嘅，的而且確。咁呢啲前導影片咧，之前 YouTube 都已經出晒街㗎啦。咁反而我哋而家望下呢一套呢一 set 嘢咧，咁即係佢個 Treasure Box set 嘅內容啦。咁我哋見到有條毛巾啦，有兩個懷疑係 file 定係硬卡牌，不過好得意嘅啊哈哈係好可愛啊！跟住仲有呢個立牌啦，同埋有個鎖匙扣嘅。好，咁我而家咧就要進行呢個試玩啦。咁其實而家玩緊嘅都係一個教學啦，係用 Zelda 去攻擊嘅，亦都係玩地底世界為主啦。咁而今次呢個地底世界，我覺得冇之前嗰個咁辛苦，因為佢冇咁暗啊。咁俾大家睇下啲功能啦，咁就有呢個 Zona Ugia 去做唔同嘅攻擊啦，呢個火龍頭啦，仲有呢啲光嘅箭啦。咁結論咧，佢係冇俾我打晒成隻怪嘅，咁然後就已經 thank you for playing。好，咁我哋啱啱咧就玩完出咗嚟㗎啦，咁咧就每個完成嘅朋友仔都可以得到 folder 一塊，都唔錯嘅，都唔錯嘅。舊年無雙都好似係 folder。係啊，仲喺我屋企。我覺得佢嘅畫面係睇得出落咗好多力去整得好靚嘅，因為其實 Switch 咧本身個地底世界咧係睇到我眼盲嘅，好暗嘅，跟住啲畫質啊大家都明㗎啦。咁但係今次咧我覺得係靚咗好多，光咗，跟住個畫質舒服咗，即係唔知係咪 Switch 2嘅偉大嘅力量啦，性能好啲啦。係啦，但係與此同時咧，我哋都覺得咧無雙嘅爽快感咧係低咗嘅，係啦，即係有種玩緊好靚嘅跳舞遊戲嘅一種感覺，係太華麗啦，同埋啲嘢太可愛啦。係啊，啲招式係好靚嘅，但係暫時就係玩教學嗰邊咧，唔覺得有嗰種好爽快式嘅無雙感住，可能要再感受下先。係，咁你會唔會買咧 N 姐？11月咁係一定會嘅，一定會。呢啲錢 take my money 啊，呢啲就。信得俾 take my money。係啊。咁喺正光榮嘅對面呢，就有 Square Enix 嘅 booth 啦。咁都見到佢哋係大推呢一個《勇者鬥惡龍》嘅第一、第二集嘅 HD remake 啊。咁都有好多嘅 goods 啦，就擺咗喺度俾大家睇嘅。咁現場呢，都仲可以抽一啲 Square Enix 系列嘅作品嘅貼紙。仲有呢個 Final Fantasy Online 啊，跟住呢度見到好多相關嘅 goods 啦，同埋就係呢啲嘅勇者系列嘅。咁我哋見到兩隻作品都有打卡位俾大家留個紀念嘅。
都真係睇得出咧 Square Enix 喺打卡位落咗好多心機同功夫㗎。好，咁其實咧去到呢個展場嘅尾端咧，啲 booth 都開始越嚟越豪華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前面咧就有呢個 Level 5嘅 booth 啊，雷頓教授蒸汽新世界遊戲試玩。哦，試玩嘅特典咧就會送呢個 ring 啊，呢個 smartphone ring 添啊，好靚喎。唔係，但係我真係好想 give a credit to 佢成個 booth 嘅造型啊！即係你會見到嗰度係真係成個雷頓教授嘅世界入面嗰條街咁樣樣啦。跟住呢度呢，就算我諗聽日啊開幕嘅時候呢，一定會即係再多啲人排隊，佢就要開放埋呢度啦。咁佢都係堅係噴晒蒸汽咁，超級有心。咁我哋而家馬上要入第二個場館啦！哇！我已經見到神室町天下一通啦！但我想講呢，好多人黐線。不過呢度係進行緊唔同嘅 event， 我哋見到有 Ghost of Yotei。哇！我哋睇下呢個世嘉嘅 booth 咧，真係豪華到傻咗！今年超級抌本。其實呢，我覺得佢好癲啦，即係佢兩個舞台呢係同時進行緊呢個 talk 呢，完全係唔知佢可以點樣嗌咪。現場太嘈嘅關係呢，我都係為大家聲音導航啦。首先呢，去到個 booth 嘅時候呢，真係好驚訝，官方呢請咗好多超高質嘅 cosplayer 呢去扮翻神室町咁多位角色。咁遊戲試玩方面呢，就可以玩翻最新推出會最新推出嘅極三啦，同埋就係呢個外傳嘅。咁外傳呢係全新嘅故事啦，亦都係一個新嘅男主角。因為我玩過沖繩篇㗎啦，咁所以呢，今次就試下外傳嘅一啲新嘅 function 啦。咁包括就係影貼紙相同埋唱 K 嘅。戰鬥方面呢，我覺得就還好啊，未係好順或者唔習慣啦。咁都期待新作。另外熟悉我嘅觀眾都知道我有玩開乙女遊戲嘅，咁今次係特登嚟到睇呢個戀與深空嘅 booth 啦，因為係第一次有咁大型嘅乙女手機遊戲呢，可以喺 TGS 入面擺 booth， 亦都掀起咗一陣風潮同話題啊！呢度仲有另外一個戀與深空嘅 booth， 但係就係咁咯，即係可能大家如果有啲公仔拎過嚟影相會開心啲嘅，但係冇啦。行呢就會嚟到 PlayStation 嘅 booth 啦。咁我覺得今年呢個 booth 咧係超級大嘅，睇緊比舊年更大 ，which is 都好啊。你見到一個好可愛嘅 Astro Bot。咁我哋喺度睇下今年嘅話咧，其實主要係有 Ghost of Yotei 人王啦，同埋有嗰隻 Marvel 嘅格鬥 game Pokemon Fighting Souls， 都有七大罪啦 ，Digimon 啦。Digimon 係我好想玩㗎，有 Dragon Quest 啦 ，Sonic Racing 嘅 PS5 版咧都係可以現場試玩嘅。沒有得到整理券嘅關係咧，我會直接喺度睇下啲人係點樣玩嘅。咁呢個就係嗰個 Marvel 嘅格 game 嘅戰鬥畫面啦，都啲招式就好似幾靚，但係流暢度咧有少少美漫風格嘅流暢度啦，只可以咁講。咁呢個係佢哋揀角色嘅畫面啦，都見到有 Ghost Rider、Iron Man、Doctor Doom 等等等等 ，Spider-Man、Storm， 哇 Storm 好型喎！呢個畫面，呢個係 Spider-Man 對 Star-Lord 嘅畫面嚟嘅，應該係相信 Ghost of Yotei 同埋 PS5 嘅一啲合作 design 啦。咁其實佢係好癲嘅喎，即係佢係有晒嗰啲刀嘅刻畫嘅一啲痕跡、一啲 design 喺上面啦。咁同埋呢個係一個特別版嘅 mask 啦，係啦，呢個係一個 collector's edition 嚟嘅。係，咁我哋呢度就見到現場係有啲人係玩緊呢個鬼武者啦。Biohazard 嘅試玩呢就非常之隆重啦，因為完全唔俾任何嘅畫面出街，所以呢兩隻嘅遊戲呢就會採用咗咁獨
特嘅一個私隱度高嘅方式咁去試玩，勁想知個畫面係如何咯。你有冇玩過 Biohazard 系列？有粉絲嚟嘅。喂，呢一隻遊戲應該係出年2月先會出嘅，私隱度高到咁，我哋都冇嘢可以 comment。大家翻去睇 trailer 啦。係，就係只可以睇 trailer。係。同埋咧，因為咧佢試玩係要整理券嘅，咁我哋嚟到嗰時候佢已經寫晒係冇晒，所以如果大家係真係想試玩嘅話咧，係真係一早嚟攞咗。有機會甚至乎係要事前預約，我唔知啦。要 check 清楚咯，真。明明今日係 business day 啊，都冇得玩。其實上年嘅話就會係 Mon Hun 係呢個情況咯。講起 Mon Hun，我哋都仲未去到 Capcom，我哋去先，快啲去先。今年日本另一個大作咧就係呢個桃太郎電鐵嘅新遊戲，咁我 booth 咧都係非常之豪華嘅。呢隻係一個日本版嘅 Monopoly 啦，跟住啲人係真係好中意玩嘅，即係一家大細就係一齊喺度玩㗎啦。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咧，桃太郎電鐵咧佢最出色嘅一樣嘢咧係佢可以玩100個鐘㗎，即係都幾好笑。佢係嗰啲咧會玩到大家一齊瞓着覺嗰啲嘅 Monopoly 嚟，但係唔係嘅，佢真係喺日本國民嘅心目中係有好高嘅地位。你睇下佢連個 special event 都可以請得到陣內智則，你就知有幾勁。同埋我想講咧，玩桃太郎其中一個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你好快會背得熟日本嘅都道府縣同埋主要城市，因為你就係一路咁樣去行唔同嘅地方啦，跟住啲地名咧你就會識晒嘅。哇 Konami 真係超級抌本啊！手機 game 嘅地帶啦，飄到呢度，然後咧係多人到爆嘅，即係其實你真係會睇得出咧，手機 game 嘅資源咧係不差於正常我哋玩開嘅傳統遊戲公司，佢啲 model 啦，佢哋啲舞台效果啦，好，然後呢度都係見到一個超級抌本嘅紅之沙漠嘅遊戲，望一望先，佢係 PlayStation 嚟喎，見到係。現場都有2位 model 嘅，咁佢嘅特點咧係有嘢飲 water， 我有啲想要而家，係啦，咁然後咧佢好靚喎，佢係有一隻龍嘅呢個 collector's edition 咧，係有呢啲比較精美嘅故事。其實我想講今時今日咧，而家玩得 game 多咧，有時中意嘅遊戲咧，真係會想儲下佢呢啲故事嘅。咁其實現場咧都係即刻有得試玩，佢係好大個展場添喎呢個。好，咁我哋而家嚟到咧 Bandai Namco 嘅 booth 啦，眼前咧就係呢個 Digimon 最新嗰隻 Time Stranger 嘅遊戲啊。跟住其實我哋一嚟就已經見到阿古獸。嗱，你哋呢個冇辦法，我 show 唔到俾你睇。其實肉眼咧係會見到有3隻精靈而家喺呢個波波入面㗎。我係好想玩呢隻 game 㗎。すごい。Hello， かわいい。耶！當然現場都會見到有 Digimon 嘅公仔啦。Oh my god， 好 cute。Little Nightmares 啦，咁佢都係10月10號，好快就會有得買㗎啦。咁其實咧，佢就係一個2人合作嘅恐怖遊戲，有啲似 It Takes Two 嘅恐怖版。而當然呢隻係第3集啦，即係佢係一個續集嚟嘅。咁我已經見到咧喺網上有啲外國嘅遊戲嘅直播主已經玩咗。咁其
其實咧佢個期望值都好高嘅，即係我哋而家見到4點半咧都仲係有人排緊隊入去想試玩啦。咁同埋我想講呢一隻咧可以單機，但係佢亦都可以雙人遊玩，亦都可以 online 揾人一齊玩嘅恐怖遊戲、恐怖合作遊戲。所以呢隻我哋真係可以一齊做直播啊！即係咁講，係啦。Angie 靠你啦，我跟你㗎。carry， 哇！而且咧佢仲有出呢個 fashion 嘅 collaboration。咁佢主要咧就係可以揀呢2個角色咁樣樣咯。咁但係我哋而家眼前係見到有4個角色，主角嘅話就係呢2隻嚟嘅。我已經上網見到啲外國嘅直播主有玩咧，佢哋都好似係即係都真係幾驚嚇嘅，但係嗰個驚嚇咧係 more like 要逃走成功嘅嗰種壓力咯。哇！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嚟到最後一個 hall， 真係好乸大呢度。然後我哋終於見到真正嘅 Biohazard 嘅 booth 啦！哇！你睇下真係幾犀利，呢個宣傳程度，mon大到，即係佢又係要攞整理券先有得試玩啦。跟住其實當然已經係完晒㗎啦，今日好犀利呢個排場。仲要呢度咧，只不過係 Capcom 個 booth 嘅其中一邊咯，即係我後面身後咧，先係一路延伸落去咧，都仲係 Capcom 個 booth 嚟。我想講現場咧，佢個畫質靚到好似睇緊電影咁咯，好似喺戲院入面咁，黐線！呢隻係難得我都會有啲想玩，大佬，我係唔玩恐怖 game。我想講，雖然我冇得玩啦，但係咧，我係完全見到咧入面玩緊試玩嗰間房咧係黑麻麻嘅。我呢度繼續有Pragmata 呢隻遊戲嘅呢個等身大，勁有呢個驚慄感。今年咧，即係都睇得出有好多國內嘅遊戲係超級比力咁樣樣啦，即係請晒 cosplayer 嚟跳舞啊！呢個中式嘅舞添啊，幾多人睇？好，咁我哋咧而家已經行到去呢個 hall 嘅大概尾端啦，好大啦，都真係幾多嘢睇嘅。試玩同埋影相時間其實計埋咧，我哋12點幾先入到嚟啦，跟住仲要可能真係1點先入到場，係唔夠時間睇晒所有嘅嘢，好誇張啊！即係你諗下，我哋而家係 business day 咧，即係叫做唔使排咁耐隊啦。我完全想像唔到正常嘅人入到嚟係可以點樣一日做咁多嘢添咯。好啦，咁冇辦法啦，今日係連嗰個物販嗰邊都去唔切㗎啦。咁我哋最後咧就嚟下香港館支持下香港嘅遊戲工作者啦。我而家望下咧，嗱，其實你問我咧，香港嘅遊戲咧，我最熟嘅咧就係火狗工房，因為我細個咧係真係玩愛神餐館嘅，見到有啲手機 game 啦、電腦 game 啦。我知呢隻恐怖 game， 我上網有見過嘅。而家係有英文版同日文版嘅。係啊。同埋本身有冇中文版㗎？我反而未有。係啊，但係我哋會加好多語言嘅，我哋其他遊戲都係有10幾個語言嘅。OK， 而家時間咧已經嚟到5點10分啦，咁其實咧已經係趕人走啦，喺度播個音樂咁樣啦。咁我哋都把握到最後嘅機會，其實佢哋啲遊戲嘅 booth 都好好咁，我哋玩埋最後一個遊戲，搭正5點到
咁而家咧就已經大量嘅人潮係離場㗎啦。咁今年嘅 Tokyo Game Show 又告一段落啦，但係今年我哋必須要反省咧，就真係其實都冇得反省，因為你真係唔夠時間睇㗎。即係或者可能因為我哋係會拍埋片啦，又會試玩啦，咁所以相對上咧就係睇唔晒全部嘢咯，我哋去唔到隔離物販個場咯，完全。係我哋當慳錢啦。其實我離開咗屋企門口咧，到而家係第一次坐低咯。係。我想講條腿係就嚟斷咁滯，行到咧係意外地好似即係我覺得 Tokyo Game Show 係多嘢到，可能咧有時候要嚟2日咧先夠。係啊，我記得舊年咧，我哋係朝頭早11點左右，11點半左右嚟到，跟住我都記得係有時間出嚟買下咖啡啊，坐低飲杯嘢啊，休息一下。我記得係有呢個時間，而今年係冇咯，完全。可能真係太多 booth 啦，太多嘢。係真係好多遊戲，每個 booth 都起碼有4個，即係大 booth 啊，起碼都有3-4個 IP 又要影啊，即係都精彩啊。係所以真係有啲攰㗎嘛。係啊，你要排隊玩遊戲之餘，你仲要夾翻可能有啲 show 嘅嗰啲時間。係啊。所以可能真係1日唔夠啊，2日啦。即係完全我哋冇買到任何嘢啊，即係慳錢啦。同埋我自己有一個感想就係咧，如果你 Tokyo Game Show 搞到咁大型咧，大家都走去睇大 booth 㗎嘛，一定先啦，起碼。咁我完全今日我哋其實好少機會真係玩 indie game 啊，或者睇 indie 嘅 booth 咯，即係我哋淨係睇啲大 game 同埋最令人期待嘅大作之外咧，已經冇晒時間做其他嘢。Angel，聽日都嚟？我其實真係有考慮緊聽日到，我本身都聽日係唔會再嚟。你聽日萬博都要咁樣行。我覺得而家成個日本就好似萬博化咁樣樣。係。即係其實一有人氣呢嘅嘢已經好難入，好難排，整理券係冇晒。唔知係咪因為多人嚟啦，啲廠商好似都俾多啲心機喺你。各嘅。不過亦都真係發現，起碼我諗中國嘅遊戲廠啊，或者係都幾多咯，個 booth 都幾大添啊！唔單止係俾心機，而且個數量都唔少啦。咁當然海外遊戲不嬲都係有市場嘅，咁但係即係比我舊年可能唔覺得有咁大啫。日本人都好中意玩，即係可能佢都唔會特別在意究竟呢隻，總之好玩，唔會嘅，係啦，好玩嘅 game 就會玩。係啦，手遊咯，手遊尤其是手遊係最賺錢嘅，所以我覺得。下年咧，我已經有啲擔心，會唔會再虛冚啲？真係搞唔掂喎！可能舊年都已經可能我哋舊年第一次參戰咧，以前嗰啲人已經心諗，哇！做乜多咁多人？然後我哋今年就有一樣嘅感覺。係啊，就我其實參戰咗1年，就已經覺得哇咁樣。個分別好大。好大。係啊，不過即係證明遊戲界嘅產業嚟講咧，嗰個市場咧，我諗係沒有萎縮過咯。係爭在個競爭係越嚟越激烈咁解。呢個作為打機迷嚟講係開心嘅。係。即係因為你都唔想啊，自己中意嘅 game 啊冇得繼續玩落去啊，又或者成個市場萎縮，你即係可能將來連主機都冇人出新嘅，咁樣就覺得好可惜咁樣咯。同埋舊年咧有少少 feel 就好似全部都係 remaster remake 咁，今年好似多啲新嘢睇嘅感覺上，係啦。好啦，咁我哋嘅現場報導就去到呢度先啦，我都要加油快啲剪埋呢條片，唔講咁多嘢啦，所以好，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先啦。咁 Angel 係有做打機直播嘅，朱古拉都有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支持我哋嘅頻道啦。我會喺 info box 度打返我哋嘅資料啦。咁然後咧記得要 CLS 我嘅 YouTube 同埋朱古拉嘅 YouTube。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